今期嘅粵語騎行周記咧就比較特別啦，因為係講緊我喺北京踩單車嘅感受啊。落閘放狗，即刻飆出嚟，見到我哋右手邊咧就有呢個國家博物館啊！呢一條長安街真係夠曬闊，你睇下呢位小姐姐踩得幾快，我揼到行都追唔到佢。咁啊，而咧收工時間咧喺另外一條路度翻屋企啦，你就會感受到係踩單車嘅優勢啦。啲車全部要塞車，單車就咁快。部單車係點樣帶過嚟北京嘅呢？係拆散佢，快遞過嚟北京啦。嚟到北京之後，第一日就要將佢砌翻起身嘅啦，先將佢開箱先。咁啊，開箱嘅一個過程啊，首先有座管啦，座管同個座席都已經分開咗嘅。跟住仲有啲工具啦，仲有啲眼鏡啊等等啊，一個雪油啊，加埋頭盔呢啲都唔少得嘅。咁啊，呢個車架終於就搬出嚟啦。咁啊，仲有兩隻轆，以及咧就係、是相關嘅一啲打氣筒啊等等啦，我都帶齊曬嚟北京嘅。咁呢個快遞咧，順豐過嚟只需要99蚊人民幣啫喎，可以喺北京呢一個月啦，享受一下咧就騎行嘅樂趣啦。我覺得呢99蚊計埋我運翻去都抵嘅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先裝翻個後撥先。我都建議大家如果拆部車咧就係運輸嘅話，都係拆埋個後撥好啲，費事咧喺運輸當中損壞。之後當然就裝翻個後碌上去啦，對翻正啲位，上翻個螺絲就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就除咗咧就係右手邊會上翻粒螺絲啦，咁啊左手邊呢一邊咧仲要裝埋個腳撐嘅，咁啊因為咧就喺北京騎單車啦，難免都要喺路邊停車嘅，咁有個腳撐咧就會方便一啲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裝個腳撐同個後碌嘅過程啦。咁都需要咧一早咧就係內六角嘅士巴拿就 OK 嘅啦嚇。咁我哋裝好咗個後碌之後，當然要裝埋個前碌啦。咁我前碌咧就亦都係卡翻落個碟刹個卡槽裏面啦，同埋對翻正啲位啦，同樣地亦都係上翻緊啲螺絲啦，就非常之輕鬆咁，令到部車個初型啦已經係出翻嚟俾大家係見到噶啦嚇。擰實佢之後，咁啊係時候要裝翻個鏈條上去啦。咁啊而家有快扣有魔術扣嘅年代，裝鏈條啊真係易過借火啦。你睇下就咁搞掂，好啦。这个时候装埋我脚踏啦，这一边是一个右手边的脚踏来的，我们搽少少雪油上去，跟住就拧它上去就个曲柄上边的，咁啊拧入去之后当然要用翻个内六角啦，将它转实它，如果转得不实的话咧，叉下叉下甩咗个脚踏啦，咁都几尴尬嘅。断估大家出去踩单车应该都好少带工具嘅吓，咁所以最紧要拧实它。除了这一边的右手边的脚踏，当然要装在左手边，你不可能只有一只脚踩的。那装这个左手边的脚踏其实就反雅的，跟右手边那边的领入的方向就不一样的。大家不要搞错分左右啊这样东西。好了，基本上部车就搞定了，装回个座管上就 OK 了。座管是最简单啦，将它插入去调整到自己适合的高度，对回正拍实它。搞定。所以你话啦，出门在外有智玲姐姐啊帮手导航系几咁重要咧？嗱，呢一度咧就领馆区嚟嘅吓，又干净啦，啲路面又少车，踩起身都舒服。其实我系要去工人体育场啊，嚟到咧就系工体附近啦。咁但系咧就成个工体咧而家喺度装修紧，净系得呢一排嘅酒吧街咧。就是开放嘅啫。话说呢度晚黑就好热闹啦，但日头呢就冷清少少啊。咁其实呢就喺里面嘅工体啦，球场就已经搞掂咗啦，但外围呢仲有好多嘢喺度施工，所以呢全部都围蔽咗冇计，入唔到去呢就係朝圣一下呢就係工体不败。B 站有个 up 主啦，就係单车玩家嚟。咁佢间店呢就喺我隔篱呢一座塞曼提斯学院大厦里面。但我兜咗个圈都揾唔到，跟住咧我又唔死心喎，就掉头翻转头咧就再去揾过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大胆啲啦，直头走埋入人哋间学院里边。原来呢一个学院咧系可以入去喎。我见到佢个闸咧留咗一条啦，都几阔嘅罅咧，就俾我哋试入去啊。咁啊，等我入去望下先，睇下揾唔揾得到。入咗去之后啦，去到正门一望，里边啲门关晒嘅。
玻璃橱窗里面都看不到单车，真是想着掉头的了。第一城是从这里下去啊，谢谢。给你了，你还没看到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看到了，终于看到了。真好感谢这位大爷啊，哇，藏得够深的。一般你只会估佢会喺商场嘅负一层，你点估到佢系喺一座写字楼嘅负一嘅呢一个停车场里边咧？哇，厉害！真是不容易找。正喺度揾紧工具呢一位咧，就是、屋主刘钱啦吓，咁我就叫佢帮我咧，就系、是、注一注油啊，因为个右手嘅刹车咧，似乎就有啲空气喺里边，咁啊喺北京咁冻嘅天气里边咧，刹车个手感就比较差嘅，咁啊好快搞掂咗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段咧就系我踩单车翻酒店嘅一个咧就系、是、视频嚟嘅，咁、那个摄像机咧就摆咗喺车尾啊。可以見到踩單車咧幾有優勢喎，就係、是、汽車咧塞車都塞得幾緊要嘅，咁但係單車就避免咗塞車啦，同埋北京啲路又闊又平，真係好爽嘅。咁啊講緊咧騎翻嚟嘅同時咧，亦都見到咧有 Camp 同埋咧 Giant 嘅一個咧就專賣店啊，我講緊爽㗎喺長安街騎啦。咁我諗咧就一個星期，可能只要天氣好啊，我都會揾翻幾日啦嚟騎呢個長安街啊。好啦，今期嘅粤语强周记啦，到呢一度时间亦都差唔多啦。我系谭其川啊，嗱，中意我哋视频嘅朋友啦，帮忙点个 like 啦，另外咧亦都关注埋我哋啦。我哋下期再见，拜拜。